各位弟兄姊妹，今日我要同大家讀嘅聖經就係記載喺舊約嘅何西阿書第8章1至14節，同埋第9章嘅14、16至17節。你用口吹角吧，敵人如鷹來攻打耶和華的家，因為這民違背我的約，干犯我的律法。他們不呼叫我說：我的神啊，我們以色列認識你了。以色列丟棄良善，仇敵必追逼他。他們立君王，卻不由我；他們立首領，我卻不認。他們用金銀為自己製造偶像，以致被剪除。撒瑪利亞啊，耶和華已經丟棄你的牛犢，我的怒氣向拜牛的人發作。你們到幾時方能無罪呢？這牛犢出於以色列，是匠人所造的，並不是神。撒瑪利亞的牛犢必被打碎。他們所種的是風，所收的是暴風，所種的不成禾稼，就是發苗也不結實。即便結實，外邦人必吞吃。以色列被吞吃，現今在列國中，好像人不喜悅的器皿。他們投奔亞述，如同獨行的野驢。以法蓮賄買朋黨，他們雖在列國中賄買人。現在我卻要聚集懲罰他們。他們因君王和首領所加的重擔，日漸衰微。以法蓮增添祭壇取罪，因此祭壇使他犯罪。我為他寫了律法萬條，他卻以為與他毫無關係。至於獻給我的祭物，他們自食其肉，耶和華卻不悅納他們。現在必紀念他們的罪孽，追討他們的罪惡。他們必歸回埃及。以色列忘記做他的主，建造宮殿，猶大多做堅固城。我卻要降火焚燒他的城邑，消滅其中嘅宮殿。第9章14節，耶和華啊，求你加給他們。加什麼呢？要使他們胎罪枯乾。以法蓮受責罰，根本枯乾，必不能結果。即使生產，我必殺他們所生嘅愛子。我的神必棄絕他們，因為他們不聽從他。他們也必漂流在列國中。聖經讀畢。現在係正道時間，由我哋本堂牧師阿賴牧師係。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時間過得好快，一個禮拜我哋又見面。今日我哋繼續嚟到講呢個何西阿書。今日講嘅係第8、第9章。我哋嘅題目係種嘅係風，收嘅係暴風。我哋先低頭，我做個祈禱，我交託俾神。我哋感謝，我哋讚美我哋嘅神，因為你招聚我哋弟兄姊妹翻到嚟你嘅教堂當中，我哋能夠同心嚟到去敬拜。我哋同心嚟到去唱歌，我哋一齊嚟到讀經，我哋從依家可以聽到，我哋知道每一個敬拜裏面嘅活動，都叫我哋能夠可以去專心，可以去榮耀你嘅名。我哋求主能夠讓我哋珍惜我哋依家所擁有嘅一切，讓我哋能夠曉得嚟到享用佢，嚟到珍惜佢。叫我哋下邊係講道嘅時間，求你能夠讓聽嘅、讓講嘅都能夠蒙福，我哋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中國人咧就有一句說話，就話種瓜得瓜，種豆得豆。大家聽過嗬？啊，大家知道咩道理？如果你願意努力去做嘢嘅話咧，你生活一般嚟講係唔會成為問題嘅。如果你係願意努力讀書嘅話，你一般嚟講你可以畢業嘅機會唔會太難啊！
因為大家知道呢個係我哋所謂嘅因果關係啊。但係今日經文講嘅種嘅係風，收嘅應該係乜嘢啊？應該係風，係咪啊？但係依家唔係喎，種嘅係風，收嘅係暴風啊！究竟係乜嘢一回事呢？我哋所講嘅風究竟係乜嘢嚟嘅呢？風大家都知道，原來係啲氣流，啲氣流當佢移動嘅時候，就產生嘅風。你可以感覺到風啊，但係你就睇唔到風。點解呢個睇到呢？就因為裏面好多啲塵埃，所以你先見得到佢啊。風你冇辦法可以摸到佢，冇辦法可以捉住佢啊。耶穌佢都講過，佢話風就隨着佢嘅意思嚟到去吹，你哋聽到風嘅聲音，但係你就唔知道風究竟從邊度嚟，往哪裏去啊？聽過係咪啊？讀過係咪啊？啊，所以風具體上就係一啲咧，你冇辦法可以掌握到嘅一啲嘅嘢。如果你種嘅係風嘅話，啊，種植嘅種，你種嘅係風嘅話，意思即係話你嘅目標、你嘅注意力、你所有嘅寄望、你嗰個夢想，都係投入喺一啲好難掌握、一啲虛無縹緲、一啲不切實際，甚至有可能係冇價值嘅一啲嘅事情上面。呢個就叫做種嘅係風，結果係點樣？結果就會陷入喺個虛空當中，而最後叫你會失望，最後叫你會恐懼，最後叫你覺得好混亂。呢個就叫佢收嘅係風。喺何西阿書裏面第8章第7節，正話我哋讀經裏面讀到噶啦。以色列，佢話以色列所種嘅係風，所收嘅係暴風。呢句說話唔係我講嘅。呢句說話係神講嘅，第8章、第9章都係神講嘅說話。喺裏面就有兩個重點。第8章嘅重點話俾我聽，錯誤係起於種嘅係風。當你中風嘅時候，開始種嘅係風嘅時候，就已經係你錯誤嘅開始。以色列人佢哋敬拜巴力，佢本來嘅就係神嘅選民，但係佢哋就係寧可拜錯，佢哋都唔要放過。佢哋嘅心態就係多拜一個神靈，就希望能夠有一個神靈嘅保佑。呢種嘅信仰觀係愚蠢嘅，亦都係好危險嘅。啊，第二點係結果，佢哋收回嘅係暴風。以色列人本來咧，佢哋走嘅係一條恩典之路，但係佢哋自作聰明。佢哋畫蛇添足，佢哋點樣？佢哋壞到一個嘅極處，走上一條滅亡之路。大家記得呢個圖嗎？上個禮拜我睇過啦。以色列人一次一次，我上次講咗一個圓錐體啫，一個向下嘅圓錐體啫，係咪？其實佢就係一個暴風。當佢去到咗一個極點嘅時候咧，神嘅審判就嚟到啦。依家你先睇。錯誤係起於呢個種嘅係風。以色列人當時以色列國，佢哋大難當頭，佢哋好大，佢哋面對國破家亡嘅境況嘅當中嘅時候，佢哋大聲咁嚟到去求神嚟到去憐憫。佢點講啊？佢話：我哋嘅上帝啊，我哋以色列認識你啦。佢求神要幫助佢哋，但係神聽到，神一定聽到，但係神就無動於衷。所以到底以色列人佢種嘅係乜嘢嘅風？原來跟住喺何西阿書第8章第3節開始至到14節裏面，神就同我哋講得好清楚，全部都係神嘅說話。佢裏面點講？佢話：呢個民啊，佢哋咧就係背我嘅約，干犯我嘅律例，佢哋丟棄良善。啊，首先神講嘅就係佢哋毀約，就係佢哋錯嘅開始。我諗大家弟兄姊妹，如果你唔認識
以色列同神建立咗好多早期嘅約，叫做亞伯拉罕嘅約，叫做摩西嘅約，叫做大衛嘅約。你可能未必清楚，但最少你知道乜嘢叫做婚約，咩叫做公司同公司做生意嗰啲嘅合約。你知道咩叫做買賣樓宇嗰啲嘅合約。所謂約，凡係所謂約喺合約，都係要嚴肅咁嚟去處理，都要好認真嚟到去面對。每一種約背後都有連帶好多嘅條件，好多嘅責任喺嗰度嚟。一旦如果毀咗約嘅話呢，雙方關係就會破裂。毀約嘅一方一般就要負擔咗、承擔咗呢個約背後嗰個嘅代價，而後果可以係好嚴重嘅。當時以色列人佢哋就係要面對佢同神嘅關係嗰個破裂嗰個嘅後果。佢哋點樣毀約啊？佢哋神話佢哋立君王，卻不由我；他們立首領，我卻不認。啊，你睇唔睇到啊？喺一個神治嘅國家裏面，對於立王呢啲咁大嘅事情，佢哋都竟然係目中無神。佢哋唔讓神嚟到參與。以色列佢哋立君王，但係佢哋就唔尋求神嗰個嘅心意，就等於佢哋對神不忠、對神不敬，更加嘅就係不智嘅一種行為。我哋呢，我哋都要小心，我哋會唔會犯同樣嘅錯誤？可能會㗎。我哋教會最近咧開始咧，我哋要選一個新一屆嘅執事。執事係教會嘅領袖。我哋有冇為到過程當中新嘅執事佢哋能夠被選立，佢能夠被認定去祈禱咧？有冇咧？有嘅舉手。啊，都有一半啊！我諗冇舉嗰啲唔係表示你冇祈禱，我相信你亦都有祈禱。我話俾你聽，喺提名之前，喺提名之後，我都要為佢哋祈禱。喺過去3個禮拜，今日就結束啦。過去3個禮拜裏面，喺諮詢期裏面，我都要去為佢哋祈禱。喺第六月份第一個週嗰個家事會裏面，我哋要選舉啦，我哋都仍要為佢哋嚟祈禱。點解呢？好簡單，因為治理神嘅家，神嘅家我哋凡事我哋都要小心，我哋凡事都要交託俾神，唔係牧師講過，唔係執事講過就算數嘅。因為神嘅家係神作主，所以我哋一定要喺禱告裏面，我哋祈求神能夠去打開呢個候選人佢哋嘅心，讓佢哋願意嚟到服侍，讓佢哋有咁嘅勇氣，能夠站起嚟到去帶領會眾。所以我希望藉着呢個嘅投票，喺6月嘅家事會投票裏面，能夠去印證到呢個係神佢個揀選立王。我哋一定要讓神嚟到去參與。第二，佢話佢哋拜牛犢，佢哋拜牛犢，拜牛犢係咩意思？大家知道拜牛犢即係話呢個人造嘅偶像。你知道普通嘅百姓、普通嘅人，佢哋有錢咩？佢哋有咁多金銀珠寶嚟到煮個牛犢咩？佢哋有咁嘅膽咩？啊！如果唔係國家嘅領袖去批准嘅話，唔係國家嚟到俾錢嘅話，佢哋敢做咩？佢哋會做咩？會唔會啊？唔會。所以上梁不正下梁歪。如果國家嘅領袖佢哋走錯路嘅話，如果教會嘅領袖唔尊重神嘅話，後果係可以好嚴重嘅。但係嗰個責任、嗰個後果唔係一個人可以承擔得起，往往好多時候可能係成個喺屋企發生，成個家一齊嚟到去承擔咗佢。喺教會裏面，成個教會都要承擔；喺國家裏面嘅層面，國家都一齊嚟到承擔呢個嘅後果。拜偶像，我哋真係要小心。跟住佢話佢哋乜嘢？話佢哋投奔呢個嘅亞述。亞述。點解亞述？亞述好強大咩？原來喺當時嚟講，亞述的確確係好強大，好似今日嘅美國一樣，係世界大國。我哋諗諗，究竟佢哋投靠亞述，投靠呢個大國，究竟佢係投靠人呢，因為投靠神呢？好多時候，
人佢哋願意，佢哋寧願就係投靠睇得到嘅人，佢哋都唔願意投靠睇唔到嘅神。雖然睇到呢啲人，佢哋係敵擋真理嘅；呢啲人佢哋係違反聖經嘅；呢啲人佢哋唔道德嘅；佢哋係講大話嘅；佢哋所做嘅係會惹神嘅怒氣嘅。佢哋仍然要投靠神，不錯，佢仍然要投靠人，佢哋仍然要投靠所謂嘅大國。呢個就係現實生活。現實生活周圍都係，今日都不斷咁嚟到發生。我希望我哋教會，我希望我哋個國家唔係其中嘅一個。仲有佢哋點樣嚟到種呢個所謂種嘅係風，佢哋增添祭壇。讓我問大家一個問題：除咗我哋信耶穌之外，我哋信耶穌，我哋仲需唔需要一啲嘅護身符咧？除咗耶穌以外，我哋仲需唔需要屋企裏面裝啲香爐咧？仲需唔需要有啲靈氣嘅嘢能夠去護身呢？呢啲嘅做法，呢啲嘅諗法，就係等於我哋喺我哋骨子裏面，我哋對神嘅不忠不順。更何況嘅喺聖經裏面，喺十誡裏面嘅第一二誡就講得好清楚，除咗耶和華神以外，不可敬拜別的神，也不可雕刻偶像。十誡裏面嘅第一、第二誡，以色列都犯咗。我哋呢？我哋唔會嘅。喺今時今日，我哋唔會去拜木頭，我哋唔會去拜石頭。點解啊？我哋知道嗰啲都係假嘅，唔係神嚟嘅。但係我哋可能會拜係乜嘢呢？我哋拜財富，我哋拜嘅係大嘅屋，我哋拜嘅係名貴有牌嘅車，我哋拜嘅可能係職業，我哋嘅老婆，我哋嘅丈夫，或者我哋嘅細路。點解叫拜啊？點解我用拜呢個字啊？大家有冇食過呢個嘅薑葱龍蝦？食過嗬？食過舉手一半啦嚇！薑葱龍蝦，薑葱龍蝦主要嘅材料係乜嘢？梗係龍蝦啦，係咪啊？會唔會係薑或者係葱啊？會唔會啊？我唔使講啦，薑冇咗薑嘅葱嘅龍蝦就唔係薑葱龍蝦，但係冇咗龍蝦嘅薑葱龍蝦。哎呀，俾你都唔要啦，係咪啊？咩叫主菜？乜嘢叫做配菜？大家好清楚。但係冇咗配菜又唔得，係咪啊？冇咗薑葱又唔得，點解咧？你冇咗色香味喺裏面。所以我哋睇到財富、大屋、名貴嘅車、職業，我哋嘅細路唔好咩？好，梗係好，神賜嘅都係好。但係記住，呢啲都係配菜。啱唔啱啊？只要我哋睇呢啲嘅配菜過於我哋應該睇嘅，我哋將佢哋嘅位置擺喺個位置比神更加高嘅時候，呢啲就會變成我哋個偶像，我哋就會走迷路，我哋就好容易將神俾我哋嘅福氣成為咗我哋一個犯罪一個嘅網羅。另外，以色列神話，我俾律法萬條佢哋，但係都冇用。我諗下，我哋喺屋企裏面，我唔知道大家有幾多聖經啊？屋企裏面我書架都有好多嘅聖經，好多唔同版本嘅聖經。聖經裏面有萬條點知萬節嘅經文喺裏面。大家睇到聖經嘅時候，有啲乜嘢嘅用處？有啲咩感覺啊？當大家自以為是嘅時候，凡事都自我中心嘅時候，聖經裏面所有嘅警告、所有嘅規勸，我哋都會好似睇視而不見咁樣，聽入去呢頭，聽嗰頭我出嚟，我哋都無動於衷嘅。我哋嘅心裏面，萬條律法有乜用啊？冇用。以色列佢哋繼續種嘅係風。呢度神話佢哋獻祭俾神，但係佢哋自食其肉啊！咩叫自食其肉啊？呢個真係好諷刺。意思即係話佢哋好樂意嚟到獻祭，
好樂意嚟到將最好嘅嚟到去獻俾神，但係佢係喺人面前嚟到做呢個獻祭呢個動作。呢頭獻完之後，嗰頭咧就將裡面嗰啲肉最好嘅攞出嚟自己要食，自食其肉。呢個叫做虛假嘅獻祭。呢啲嘅獻祭，神係唔喜悅嘅。所以神就話：我唔喜悅你哋嘅獻祭，我要嘅係你哋嗰個善嗰個心啊！今日我哋會唔會獻呢個動物嘅肉啊？我哋唔會帶隻牛翻嚟啊！奉獻今日奉獻帶隻牛翻嚟，或者帶啲鵪鶉翻嚟，唔會啊！得。我哋今日會獻嘅，一般嚟講獻金錢，我哋嘅錢，我哋獻我哋嘅時間，我哋獻我哋嘅心思，我哋嘅才幹啊！但係我哋會唔會獻呢啲嘅時候，我哋自食其肉咧？會唔會啊？唔知道嗬，唔知道。我哋真係要小心，因為我哋可能會㗎可能我哋唔會，可能人哋會，但係我哋一定要小心。如果我哋獻俾神嘅，我哋見到間個教會裏面嗰嚿磚有我哋個名喺上面，我哋就覺得好開心嘅。你個名大大咁刻咗，呢嚿磚係陳大文獻出嚟嘅。當我哋喺教會裏面服侍嘅時候，時時都有機會喺台上或者台下喺唔同嘅崗位裏面，我哋去服侍嘅，帶住個頭銜我哋引呢個頭銜為榮嘅呢啲就係自食其肉。我哋真係要好小心如果我哋將我哋所做嘅一切，將個榮耀歸咗俾自己嘅話，就係等於自食其肉。所以我哋真係要小心跟住神繼續講，佢話以色列忘記咗神係造物主，佢哋大量咁嚟到建造呢個宮殿，大量咁嚟到建造呢個嘅堅固嘅城。你知唔知呢一句說話就係一個罪嗰個源頭？佢哋忘記咗神係佢哋造物嘅主，呢個係佢哋嘅致命傷。如果問一問大家，上個禮拜我哋嘅講道個題目係乜嘢？你仲記唔記得？唔記得咯，嗬？大家好 honest 嘅，唔記得嘅，唔記得嘅舉手啦，唔好問記得嗰啲，都唔記得啦其實咧，呢個唔奇怪有啲人記得呢個都唔奇怪，有啲人記得其實唔記得都唔奇怪。但如果我問你，哎呀，你嗰個配偶嘅名叫咩啊？你細路叫咩名啊？你父母叫咩名啊？記唔記得啊？梗係記得啦，係咪啊？如果你唔記得，我就會話奇怪啦。點解啊？因為你關係夠深啊，關係深嘅時候你記得。但係咧，以色列人佢哋就忘記咗神係佢哋天上嘅父親。你知唔知道？以色列係神親自嚟到興起，神建立，神要扶持佢哋一路嚟到長大。點解以色列人佢哋對神嗰個嘅關係係咁膚淺嘅咧？唔通以色列好似我哋咁？我哋上咗年紀，我哋開始會有失憶症我哋好多時好容易唔記得咗。上禮拜嘅題目都會唔記得咗今日講完道之後，你都唔記得今日嘅題目以色列唔可以忘記神係佢哋嗰個創造主，唔可以以色列係咪真係唔知道神嘅存在？係咪啊？佢哋係咪真係唔認識神啊？會唔會啊？我話俾你聽，正話阿燕玲燕玲，你話唔記得咗？你話好似話你係好，你唔記得咗你個老公嘅名係咪啊？講笑咁講啦，係咪啊？講笑咁講啦你話以色列人呢句說話，神同佢哋講話，你忘記咗你個造物嘅主，你話神係咪同佢講笑啊？你話係咪啊？我哋知道梗係講笑，某個程度。點解咧？因為以色列知道神嘅存在。如果佢唔知道神嘅存在，佢唔會到處咁起祭壇，啱唔啱啊？正話講到處咁起祭壇啦。第一，第二就係正話講過，就係呢個敵人好似鷹咁嚟到去攻擊佢哋嘅時候，佢哋識得乜嘢啊？呼求神。啱唔啱啊？佢點會唔識神啦？唔認識神啦？所以我再問大家，係咪以色列真係唔忘記咗神呢？忘記就冇
咁問題喺邊度嚟呢？問題就係佢哋唔將神當作神，就等於忘記咗佢。喺羅馬書裏面講話，原來上帝嘅憤怒從天上顯明在一切不虔不義嘅人身上，就係那些行不義阻擋真理嘅人。上帝嘅事情，人所能知道的，原顯明在人嘅心裏面，因為上帝已經給他們顯明。問題就係當人去自我膨脹去到一個地步嘅時候，自己就坐喺呢個嘅我哋嘅生命嘅寶座嘅上面嘅時候，我哋嘅位置坐喺個位置比神更加高嘅時候，乜嘢都係我哋自己去做主，我哋仲需要勞駕神咩？需唔需要啊？我都做過主咯，我俾神喺下邊，我哋仲使乜嚟到去問佢呢？你有冇呢啲咁心態呢？大嘅事情、大嘅決定、大嘅問題，我哋交託俾神，其他嘅我哋自己搞掂。有冇啊？好多人都話星期日我交託俾神，其他啲我自己搞掂。返工啲嘢我自己搞掂。星期日我交託俾神。有病有痛我哋交託俾神。返唔到工我交託俾神。返咗工我哋就係自己嘅。如果我哋有呢啲個諗法嘅時候，我哋真係好小心。因為如果當我哋過分自信嘅時候，我哋就會驕傲。我弟兄姊妹要記住，就係一點一滴生活裡面嘅事情，我哋都唔能夠離開神。我哋一定要認定喺生活裡面，我哋唔係自己做主。如果我哋開始自己做主嘅時候，要記住一樣嘢，罪就開始喺呢個生命當中滋生成長。當你將神放喺邊嘅時候，你自己作主嘅時候，就等於你開始種嘅就係風啦。何西亞仲有一句補充，佢話佢哋所種嘅不成禾稼，所收嘅係暴風。就是發苗也不結實，即便結實，外邦人必吞吃。呢度講到嘅就係神，佢要對以色列一個審判，係要徹底嚟到毀滅以色列。佢哋種唔到嘢，收嘅係暴風。就算你見到有少少綠色嘅嚟到成長出嚟，稍微啲咁多種到出嚟，都要俾外邦人、俾佢敵人嚟到攞咗嚟去食，一啲都唔留翻俾佢哋。所以我睇到就係當罪不知不覺咁變大咗嘅時候，就好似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咁樣，罪能夠帶嚟可以一個人嘅毀滅，一個家嘅毀滅，一個整個世界嗰個毀滅。結果要種嘅莊稼收不成，收嘅卻係一個暴風。種嘅係風，收嘅係暴風。就第8章話俾我哋聽一個因果嘅定律。以色列就係一個好難嘅一個好冇見證嘅國家。佢個問題唔係佢哋個別嘅問題，係喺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喺19世紀英國一個嘅好出名嘅人，佢叫 William Wilberforce， 中文翻譯咧叫做威廉威伯斯福。有冇聽過啊？有冇聽過啊？可能大家冇聽過。如果大家聽過呢個《奇異恩典》首歌唱過《奇異恩典》，就係同時代嘅人。《奇異恩典》個作者係叫做John Newton， 佢就係呢個嘅我今日講呢個人叫做威廉威伯斯福嘅一個同工啊，大家同時代嘅人啊。威廉我就叫威廉，佢係一個基督徒，佢好出名。佢出名唔係因為佢有一個基督信仰，而係因為佢喺當時英國咁嘅世代裏面，咁嘅年代裏面，佢好似何西亞咁樣。佢喺當時呢個英國用基督教國教一個國家，到處都係好多嘅祭壇嘅，成個國家到處都祭壇，好靚嘅祭壇。其實教堂我意思，到處都係好靚嘅教堂。但係佢哋屬靈嗰個狀況就係壞到冇辦法再壞。呢個威廉，佢係指控當時英國國家嘅上議院、下議院嗰個領袖，佢哋假冒為善，佢哋假信仰，
假行為假善心威廉佢出名就因為最後佢成功咁嚟到去喺英國裏面解放咗黑奴佢出名喺度嚟。當時英國呢啲咁嘅有權有勢嘅人，就係啲社會上邊上流嘅人物，佢哋為咗佢哋少數人個利益，為咗佢哋嘅特權，佢哋就要從事呢個買賣黑奴，喺當中嚟到去攞呢個好最大嘅益處。佢哋係基督徒，一個基督教國家，佢哋就係可以咁樣嚟剝削嗰啲黑奴嗰啲嘅生命嘅價值咩？佢哋就可以咁樣罔顧聖經裡面教導嘅所謂公平、公義、公正，對生命嗰個平等價值嗰種嘅精神咩？佢哋可以咁做，有權咩？威廉佢就係喺咁嘅好艱難嘅情況裏面，1年、2年、3年、4年咁嚟到一路咁嚟到同呢個咁惡勢力嚟到鬥爭，最後成功咗，千辛萬苦咁成功咗嚟到去廢除咗呢個英國對黑奴嗰個嘅政策嗰啲嘅政策。而同時間裏面，佢亦都係出咗本書，一本咁嘅書，就係畫面見到。呢本書我好早期買，呢個講乜嘢？基督信仰嘅實踐觀，喺當時就係佢同呢個嘅同呢班咁嘅有權有勢嘅人去對抗嘅時候，要解放黑奴嘅時候，佢就寫一本書，話俾世人聽，話俾英國聽，究竟我哋嘅信仰應該點樣實踐出嚟嘅？就係咁樣。所以當我哋知道當時呢個嘅威廉面對嘅難處，就係當時好似何西阿面對嘅難處一樣。當一個國家好似以色列咁樣，佢着住件衫，佢就係基督教嘅一件衫。如果單單為到少數人物，就係當時啲祭司啊，當時嘅領導層啊、啲官員啊，為到少數人嘅利益而呢個侵害咗其他人嘅人權，侵害咗個公義，違反咗聖經嘅教導佢哋所做嘅就係種嘅就係風。如果當時冇一啲好似威廉咁嘅基督徒，佢能夠勇敢站起嚟嘅，忠心喺佢個信仰上面嘅，英國早就唔識得回頭，早就會收到呢個嘅係暴風。歷史可以不斷咁嚟到重現。弟兄姊妹，依家我哋一定要檢討嘅就係我哋所種嘅究竟係乜嘢？究竟係咪財富？究竟係咪種嘅係咪人哋嚟到對你嘅稱讚？種嘅係咪要有好嘅名聲？我哋種嘅係咪希望下一代係不受衣食嘅生活？我哋種嘅係咪吃喝玩樂享受人生？我哋神眼中裏面，我哋所做嘅呢一切係咪種緊嘅係風？喺神裏面係咪有永恆價值呢？我哋星期日翻嚟參加主日崇拜係唔能夠叫神喜悅嘅。咩情況先可以啊？我哋只能夠我哋要活出崇拜裏面，我哋所俾我哋嗰份嘅屬靈嗰個內涵，我哋能夠將佢活出嚟，呢個先係神所喜悅嘅。依家我哋去到第9章，第9章係第2點，第2點就係以色列佢種嘅風，但係結果佢收到嘅係暴風。大家知道喺雪梨，我哋每年都最少有1-2次。即係我哋會受到強風嘅侵襲，好大嘅風雨好大。我記得咧，舊年咧喺2月份，我抄翻係2月份我喺新聞報道裏面聽到嗰一晚咧幾犀利，嗰風好犀利嘅時候咧，佢話咧記錄咗6萬次嗰個雷擊啊！大家有冇印象啊？喺2020年啊2月份啊，6萬次一個晚上裏面佢講到咧，當時喺雪梨嗰啲郊區裏面咧，有呢個錄到呢個嘅風速咧，達到每小時100公里，每小時100公里喺香港就係10號風球喺過程裏面咧，佢講到有一個男人咧就俾風咧喺空中裏面有呢個石油氣罐咁吹到出嚟，撞到個頭，咁撞死咗。喺當日咧有好多嘅樹木吹冧晒。好多個屋頂被吹走咗，超過咗10萬間嘅屋停電。短短3日裏面有接近400毫升400嘅 mm 嗰個降雨量咁多可能咁多3日裏面
冇辦法可以即係水造成一個水浸啦。喺 Parramatta 嗰度有個碼頭就唔見咗，點解？水浸晒，唔見咗個碼頭。大家聽到係咪覺得好可怕？如果你去經歷到嘅話咧，更加可怕。大家記唔記得就係即係上一個月咋？上一個月大雨大得好緊要，係咪啊？哇！大到咧，我哋西邊嗰個嘅水壩咧都要放洪啊！知唔知啊？因為放洪嘅緣故咧 ，Nepean 即係喺 Penrith 嗰個 Nepean 同埋 Hawkesbury 個 river 嗰個河流咧泛濫啊！而去到呢個嘅 Windsor 嗰度咧，有啲低洼嘅地方全部水浸晒。而我哋當中有朋友佢哋你都有屋嘅，佢有啲半間屋都俾水浸咗去。以色列話俾大家聽，佢哋面對嘅暴風比我正話講嘅更加可怕。佢點講？正話講過，就係好似鷹咁嚟到去攻打耶和華嘅家。而鷹咩意思？當鷹喺好高空裏面去獵取食物嘅時候，要俾佢睇到你嘅時候，佢要衝落嚟嘅話咧，呢個獵物一般係走唔甩噶啦，冇得走噶啦。鷹隻眼好犀利，速度好快，佢只要對準佢就冇噶啦。意思即係話，呢個攻擊、呢個審判嚟到以色列係佢哋避無可避嘅。跟住喺第8章8節嗰度講，以色列去被吞吃，現今在列國中，好像人不喜悅嘅器皿。以色列佢遭遇嘅係國破家亡，但對於其他周邊嘅國家嚟講，睇到以色列咁嚟到去被亞述嚟到攻打嘅時候，佢哋點啊？反應係點啊？呢度話俾你聽，不喜悅嘅器皿一樣，意思即係話連嘆息啊都覺得唔值得。你睇到幾唏噓？我哋再睇就話喺呢個8章14節點講？佢話暴風，佢話呢個嘅暴風係點樣可怕？佢話神降火嚟到焚燒以色列嘅城邑，嚟到消滅其中嘅宮殿。你知唔知呢度講嘅係乜嘢？點解神唔喜悅㗎？呢啲就係以色列佢哋嘅財富，佢哋嘅榮華。佢哋知唔知儲咗幾多年啊？呢啲咁嘅城邑，呢啲咁嘅宮殿。當神嘅審判嚟到嘅時候，就一切都唔見晒。呢句説話就俾我諗到聖經裏面一句：如果唔係耶和華所建造嘅房屋，建造嘅人就枉然勞碌；如果唔係耶和華看守嘅城池，看守嘅人就枉然警醒。大家應該聽過第9章第3、4節點講啊？佢話他們必不得住耶和華嘅地，必不得向耶和華奠酒。呢度係咩意思呢？呢個暴風係咩意思呢？意思即係話喺戰爭當中，佢哋死唔去嘅人，佢哋都要被放逐。被放逐之後咧，永遠都唔能夠翻老家嗰度去，唔能夠再去好似以前一樣，帶着咁開心、咁喜樂嘅心情嚟到去獻祭俾佢哋嘅神。以往嘅笑聲，以往嘅平安，以往有神同在嘅日子，一去不復返。我哋再睇呢個暴風係乜嘢？喺第6節嗰度，佢話他們要逃避災難。如果我哋當時都喺當中嘅話，我哋都係其中一個，我哋要逃避呢個災難，都逃跑完。但係好不幸嘅就係以色列，佢哋逃避唔到呢個死亡嘅命運，佢哋都要橫屍遍野，要死喺呢個嘅異邦裏面。佢哋過去呢度所講嘅，所寄存到，所積埋好多嘅財富，去呢度用咩？用銀紙做嘅美物，用銀紙做嘅美物，即係啲金銀珠寶做嘅美物，好靚嘅呢個裝飾嚇，可以帶走咩？可唔可以帶走啊？神話唔得，唔得。神點解？呢啲咁嘅所謂美物一定會長出呢個蒺藜，佢哋嘅帳棚中必生荊棘。我哋俾我睇到嘅就係呢個場面，就係人去樓空。只係有唏噓，暴風仲未結束，喺11節嗰度，佢話：他們的榮耀必如鳥飛去，必不生產，不懷胎，不成人。意思即係咩？意思即係話佢哋一生勞碌所賺翻嚟嘅榮譽冇晒，佢哋嘅兒孫、佢哋嘅伴侶冇晒，佢哋嘅屋冇晒。佢哋朋友冇晒，佢前路都冇埋。
一切嘅希望都冇晒。我又記得耶穌所講嘅說話，人就係賺得全世界，賠上咗自己嘅生命，有乜嘢益處呢？人仲可以攞乜嘢嚟到換生命呢？國家滅亡，人都死晒，一生勞碌，一生留低落嚟嘅所謂財富，所謂嘅名聲，有邊個會去紀念呢？有啲乜嘢永恆嘅價值喺裏面呢？最後喺第16節話，以法蓮受責罰，根本枯乾，根本枯乾，必不能結果，即或生產，我必殺他們所生嘅愛子。以色列已經根本枯乾，必不能結果，意思即係話佢哋冇生機，佢哋死定噶啦，佢哋。但係神話，就算佢稍為有少少嘅氣息嘅話，我都要擊殺到底。我睇到就係以色列去收個暴風，就係一個冇辦法可以回轉嘅一個嘅審判。弟兄姊妹，種嘅係風，收嘅係暴風。呢個暴風帶嚟嘅懲罰慘唔慘？慘，好慘。最慘嘅就係冇回轉嘅機會，呢個係最慘。最慘就係人去面對絕望嘅時候，呢個就係最慘。我哋覺得慘，當時何西阿佢都覺得慘噶。你知唔知啊？喺成個8章9章裏面，全部何西阿寫嘅嘢都係神嘅說話嚟嘅，都係神嘅說話，親口嘅說話，除咗兩句。當神指示何西阿去寫嘅時候，一路寫嘅時候，佢就係一路咁流淚，一路咁嚟默默咁嚟到寫，你要寫出嚟嘅時候，但係寫下過程當中，佢忍唔住咁嚟到去講邊句說話？喺14節，佢話耶和華啊，呢個就係何西阿說話。佢話耶和華啊，求你加給他們加什麼呢？呢個何西阿說話，佢呢句說話係咩意思呢？你仲俾唔俾？依家一難接一難，一災接一災，你仲要俾佢咩？我正話已經講咗好多個暴風嘅後果，你仲要再加嗎？何西阿係咪要落井下石？唔係，何西阿已經一路寫嘅時候，已經佢唔識得講嘢，佢無言以對。但係最後佢都諗到加什麼呢？再加咩呢？佢諗到一句說話，佢話使他們胎聚乳乾啊！使他們胎聚乳乾，呢個係咩個咒詛啊？係咪咒詛？當我諗深一層嘅時候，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咒詛。先知佢嘅意思就係話，我係以色列嘅同胞，我感同身受。但係佢同時睇到人性嗰個醜陋，佢知道過去發生嘅嘢，今日再發生，今日發生嘅嘢，以後都會發生。佢就希望以色列喺以色列呢個咁頑固嘅呢個嘅民族嘅身上，唔好再發生啦，唔好再有下一代。佢哋如果再有下一代嘅話咧，下一代同樣會再次嘅犯罪，就好似呢個風暴呢個咁嘅圓錐體一樣，就禍及下一代。所以叫佢哋胎聚乳乾，唔好再有下一代，唔想再見到呢個情況發生。你睇到何西阿當時係幾咁嘅悲痛，先至最後第二句說話，佢就話：我哋嘅上帝必棄絕他們，佢知道啦，必棄絕他們，因為他們不聽從他，他們也漂流在列國當中。好清楚知道呢個係一個結案。弟兄姊妹，何西阿記載嘅歷史事實係反映咗當時社會嘅時弊，今日亦都成為咗我哋個尷尬，免得我哋去重蹈覆轍啊！依家我哋生活喺我哋澳洲裏面，我過去10年裏面，我自己都覺得好難過，因為澳洲嘅政策顯示嘅俾我睇到嘅，佢種嘅係乜嘢？喺最近呢2個月，我哋大家應該留意到喺我哋嘅首都坎培拉嗰度。個議會裏面有一個律政專員係搞法律嘅，
佢就被控喺佢個行政大樓裏面個辦公室嗰度嚟個強姦，犯咗個強姦罪。大家有冇留意到啊？當佢一個嘅受害人一出聲嘅時候，跟住又陸陸續續好多其他受害人一齊嚟到出現，嚟到去聲討呢個人啊。但係因為佢已經冇證據，當時冇刻意去攞證據，佢都驚冇證據，所以咧警方唔願意接納呢個咁嘅案件，唔同佢立案。而當時有人問我哋個基督徒嘅總理，問佢你對呢件事情點睇嘅時候，佢就理直氣壯，全部呢啲叫廢話。我哋講到話廢話嚇，冇咁嘅事發生。目的係咩？目的希望能夠淡化咗嘅事情嚇，慢慢啲人收聲算。但後尾咧，好多證據顯示咗，真係有呢件事情發生喎。警方接受咗呢個嘅立案嘞，呢個你嘅總理先至改口，先至改變佢否認個態度。今日嘅澳洲道德標準越嚟越差，傳統嘅婚姻制度已經唔可以再保持落去。我哋要開始接受就同性婚姻嗱，呢樣嘢。講台上我哋講嘅唔可以完全嚟到去講呢個嘅聖經嘅真理。我係一個有牌照嘅一個證婚嘅一個牧師，但係我就冇自由嚟到主持呢啲未必合聖經真理嗰個婚禮。媒體佢哋可以大肆咁嚟到去播映一啲嘅唔合道德水平嘅廣告，一啲嘅節目，同時大量嚟到所謂嚟到去推動。我唔知大家聽過安全學校，有冇聽過 Safe School？ 有冇聽過啊？2年前啊，3年前啊，推安全學校，呢個簡直就係掛羊頭賣狗肉嘅一種欺騙嘅一種嘅政策啊！佢就係要讓呢啲小學生，佢哋對於男女觀念開始將佢哋到去扭曲咗佢。今日嘅學校唔一啲都唔可靠，越嚟越唔安全。乜嘢叫安全學校？呢啲一切反映咗係乜嘢？反映咗就係澳洲喺度做緊咩？做緊就係種緊嘅係風。弟兄姊妹，我哋依家嘅世界嘅事，打開新聞嘅時候，全部都係啲世界大事。但係我哋見到嘅就係混亂，我哋見到嘅就係人與人之間，好多國與國之間任意而行，任意嚟到發放啲假消息，傳好多啲違心話，真真假假，你冇辦法可以再去分辨。聖經話神嘅審判嚟到嘅時候，每個人心裏面所諗嘅、所做嘅、所講過嘅，對佢動機，一切都要呈現出嚟，自己要去承擔。所以喺度我好睇呢啲做官嘅好擔心，因為佢哋就好似身不由己咁不斷咁嚟到犯罪。但係同時我都為到下一代嚟擔心，點解？因為呢啲嘅罪行、呢啲嘅風可以禍及下一代。我都替我哋嚟擔心，點解？因為神個風暴嚟到嘅時候，都會殃及池魚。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記得，如果種嘅係情慾、私慾，收嘅就係肉體嘅敗壞。我哋既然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嘅精力都有限，我時間有限，我哋唔好花時間喺種嗰啲咁嘅虛無嘅風嘅事情上邊。我哋要好好嘅嚟專注喺榮神益人嘅事情上邊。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嘅生命都會有結束嘅一日，但我好希望就係我哋結束我哋生命嘅時候係風平浪靜、身心安泰，而唔係狂風暴雨嘅審判。我一齊低頭嚟祈禱。我哋感謝神俾我哋何西亞嘅信息。你嘅說話係嚴厲嘅，因為你係公義嘅神，你係討罪嘅神，但你亦都係好憐憫，你係施慈愛嘅神。我哋求你都讓我哋通過今日嘅講題，要教導我哋，要避免追求一啲對我哋冇益處嘅風，對下一代冇益處嘅風，免得我哋浪費咗呢啲精力、呢啲時間，甚至去禍延下一代。仲要得罪你，最後招嚟嘅係你暴風嘅審判。今日讓我哋都能夠識得點樣喺有限人生裏面專注喺呢個永恆價值嘅投資上面，做一個無愧嘅好管家。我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
sorry 係回應詩歌，回應詩歌。我哋今日我哋多謝啦牧師喺我哋呢個正道裏邊嘅教導我哋點樣去喺呢個對罪呢個敏感。OK， 咁而家我哋就交俾敬拜就唱呢個回應詩歌。請各位起立，唔該。今日嘅回應詩歌係依靠耶和華。若非耶和華建造房屋，建造的人就枉然努力；若非耶和華看守城池，看守的人就枉然驚醒。我心若非神所願，一切將查回，我做越無神祝福，一切都將謊言。若非耶和華建造房屋，建造的人就枉然努力；若非耶和華看守城池，看守的人就枉然驚醒。我說誰要持守的，只是一顆心，一顆完全相信的，堅定依靠的心。我說誰要持守的，只是一顆心，一顆完全相信的，堅定依靠的心。跟住我哋係牧禱時間，大家可以坐低。天父，我哋係繼續為到蔓延全球嘅新冠疫情嚟禱告。我哋特別係為到印度嘅疫情爆發，求主嚟到賜下呢個憐憫同埋救護，讓神嚟到去賜智慧俾各國嘅政府能夠識得群策群力，彼此嘅嚟到合作，嚟到控制呢個疫情嘅蔓延。嚟到願神嚟到去眷顧患者，安慰同埋醫治佢哋，讓神嚟到看顧保守醫護人員，嚟到令佢哋免受病毒嘅侵害。我哋都為到澳洲，為到澳洲能夠出現到新嘅一代信主虔誠、誠實無偽、正直、愛和平、有道德標準嘅領袖同埋官員嚟到祈禱。我哋祈願澳洲嘅社會所重視過去所重視嘅基督教教育同埋價值觀能夠重現眼前。我哋都為到我哋今日下晝有呢個司事組嘅檢討同埋培訓班嚟到禱告，求神嚟到加力俾我哋當中嘅司事員，佢哋能夠帶着呢個滿心喜樂，願意彼此配搭接待人、榮耀神嘅一個嘅心態嚟到去服侍你。我哋要為到我哋當中我哋史冊姊妹，佢上個禮拜失去咗佢哥哥史景全喺國內裏面病逝，求神你哋安慰你祈禱。我都為到馮素清姊妹，佢嗰個侄馮宇航，佢都因為病嘅緣故係過世，你都禱告，求神你都去安慰佢哋兩家人，佢哋嗰個嘅傷痛同埋悲哀。求你亦都係藉着呢個機會，讓佢哋兩家人你要有機會嚟認識福音，接受主耶穌先係佢真正嘅救主。亦都求主嚟到安慰佢哋嘅心，我哋亦都繼續為佢哋家人得救嚟到去祈禱，求你嚟施恩。
我哋為到我哋當中軟弱嘅身體軟弱嘅弟兄姊妹祈禱，當中有何先生，有黃美玲姊妹，仲有今日我哋嘅兒童幹事Andy 佢都病咗，求你嚟到親自嘅嚟到看顧保守，奉耶穌名求，阿門。